唔想好似 Tatum 咁樣拉傷阿基里斯，咁你應該要咁樣訓練。大家會做好多慢速嘅力量訓練，覺得咁樣可以防止肌腱受傷。但係好多阿基里斯嘅受傷，其實都係一瞬間爆發力嘅時候整親嘅，就好似一條彈弓拉到極限一樣。我哋球場上成日會遇到嘅快速收縮嘅一啲彈性能量，令到我哋受傷嘅。好似我哋跑步衝刺，突然間轉身或者高強度嘅跳躍，都會瞬間令到我哋肌腱要承受好幾倍身體嘅重量。但係我哋訓練嘅時候冇訓練到我哋肌腱可以承受嘅負荷，咁會令到肌腱炎甚至更嚴重嘅受傷會出現啦，就係我哋肌腱撕裂。所以我哋要做嘅就係增加翻我哋肌腱嘅爆發力同埋彈性，咁先可以長期避免翻我哋運動傷害。咁首先我哋都要增強翻我哋力量先。咁我哋做一個單腳嘅小腿 calf raise， 都會確保我哋隻腳對齊就得啦。咁盡量就將我哋腳踭提到有幾高就幾高。唔記得負荷一定要重，咁先可以增強翻我哋肌腱嘅力量。但係淨係力量係唔夠嘅，我哋要增強翻爆發力。一隻腳踩喺個箱上面，盡量保持一個90度，跟住我哋將一隻腳擺喺後面。跟住我哋就簡單做啲低強度嘅增強式訓練先。咁就前後跳。咁我哋要訓練嘅就係我哋腳踝嘅剛性，我哋要確保我哋腳踭係唔踩落地下嘅。因為通常受傷就係我哋伸展得太多嘅時候，會拉傷我哋肌腱。跟住我哋動作就增加強度，當我哋腳尖一踩落地下，即刻回彈翻上去個箱度。我哋一樣都要確保我哋腳踭唔好踩落地下。咁記得所有動作，我哋嘅次數同埋嘅時間，盡量係慢慢循序漸進咁增加嘅，咁先可以慢慢增加佢負荷嘅能力。如果唔係就好容易整親啦。所以唔想再整親，我哋要練翻我哋筋腱嘅彈性啦。